Hello，今日會去中韓城軍上購物中心嘅。我哋喺福田口岸坐4號線去到會展中心站，跟住再搭2個站喺華強路 B 出口。咁我哋呢，一出 B 出口呢，就見到有世紀匯嘅，咁跟住行呢，就 OK 噶啦。而家呢都差唔多12點啦，喺世紀匯呢打咗個圈，咁就揾個晏仔食下先。咁我哋呢就行咗一陣啦，揾咗間客語啊，食客家菜嘅。咁因為而家都係12點啦，未到食飯時間啦，咁基本上呢都可以任我哋揀位嘅。嗱，我哋呢食咗個2人餐啦，咁有雞啦，呢個佢係個招牌菜嚟嘅。咁係180天嘅胡鬚雞，佢係寫住180天啊，冇錯。如果冇錯嘅話，咁個餐呢就有豆腐啦，黃豆炆豆腐啦，仲有呢一個嘅豬大腸同一個土豬湯嘅。嗱，值得讚呢係呢個黃豆炆豆腐啊！嗰個豬肉同個豆腐嘅比例呢，真係啱啱好噶。咁個豆腐呢，真係好滑，真係嚟到呢一定要試，係必試必點啊！嗱，豬大腸呢個黃豆呢，我就覺得油咗少少啦。咁大家呢，可以考慮下啦。咁跟住食完飯呢，我哋呢就周圍行啦，咁就行咗到去呢個嘅中韓城軍上嘅野人先生啦，雪糕店嚟嘅，試咗一個開心果味啊，跟住就去咗呢個番茄口袋啦，咁係間精品店，乜嘢都有嘅，林林沈沈啊，咁冬天啦有啲帽啊，咁有啲袋啦，咁其實價錢都唔貴嘅。嗱，呢啲袋啦，其實都係69蚊一個，咁佢個質地咧都唔差噶。咁如果你話近近地落街啊、樓下屋企附近買下嘢啊，咁當個環保袋呢，咁其實呢都幾好嘅。佢呢都有好多款揀嘅，咁真係花多眼亂啊！你睇都係幾十蚊啦，真係如果喺香港真係買唔到啦，呢個質地。嗱，有啲帽啦，其實佢帽呢都好多款式嘅，同埋顏色都好多嘅。咁同埋佢哋呢嗰啲顏色呢，就唔係話你一般嘅米色啊、黑白灰啊咁樣啦，都好 colourful 嘅。咁如果你話中意啲鮮豔啊顏色嘅嘢嘅人呢，就即係特別中意啦。好似我咁，咁都係幾十蚊頂啦。咁質地呢，其實都好厚實嘅，你可以摸落去呢，即係感覺到唔係話即係好薄切切嗰種嘅。仲有啲女士嘅飾品啦，有呢啲嘅耳環啊，咁呢啲嘅頸鏈啊，其實佢哋啲款呢都好簡單嘅，你睇下都係幾十蚊條啦，都真係抵玩嘅。咁你話普通嘅，即係襯翻啲 casual wear 啊，咁都可以考慮翻。咁其實有時唔需要太隆重咯，你話反而太隆重呢，就有時都真係好難襯得到嘅。你平時出街嗱，呢啲水晶手鏈啦。呢度都靚啊！你戴都靚啊！阿細兒呢度你戴你都靚，呢度又唔係你戴都靚啊！有啲家居嘅裝飾品啦，嗱，呢個木馬咧氹氹轉咧，其實佢係有音樂會響嘅，咁又有動感又有氣氛啦。